今日同大家介紹個鹹水角嘅做法。咁鹹水角咧喺酒樓之中咧，小煎炸類嘅排第一㗎啦。舊式嗰啲酒樓咧就有一個叫安蝦鹹水角，因為呢個名咧就比較少聽啲，冇咩考究㗎啦。佢都係可能個地方名做得出名，咁就用呢個名嘅啫。等於小籠包，跟住有啲人叫南翔小籠包，南翔都係個地方名嚟㗎嘛，因為好出名㗎嘛。佢為咗宣傳自己嘅品牌咁咪安一個好聽嘅名，或者最出名嘅地方嘅名，係咁解嘅。係點樣為之一個好嘅鹹水角咧？基本上咧係炸起上嚟咧係醬身同埋起珠嘅，靠做嘅少少技巧啦。鹹水角咧就唔係煎堆喎，煎堆咧好似啲好多人用淨係糯米粉，但鹹水角要加好多材料落去嘅，所以咧今日我哋主要介紹個酒樓嘅做法。咁鹹水角嘅材料咧主要咧就係糯米粉啦。跟住咧就有澄麵、砂糖同埋豬油三樣材料嘅啫，就將佢揩埋就得㗎啦。豬油咧就喺超市都可以買到嘅，因為超市買咧就要大包裝嘅，即係少嘅冇嘅。做得少咧就係自己買啲網油翻嚟自己炸咗嘢都得㗎啦。個餡咧就主要就係豬肉啦，即係攪碎咗個豬肉，扁住豬肉啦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加啲蝦米，加啲菜脯。我哋而家都係講酒樓嘅正宗嘅做法啦。個比例咧，大約都係5:1度啦，即係5份嘅豬肉就俾加1份嘅菜脯同埋1份嘅蝦米，將佢爆香嘅加埋鹽米糖落去，咁就埋少3搵埋緊佢就得㗎啦。因為你執嘅時候要好執，埋到要好乾身嘅，即係唔好濕水。如果你一濕水咧就包唔到㗎啦。呢嚿粉咧就係基本係底粉嚟㗎啦，即係乜都係呢嚿粉變出嚟㗎。仲可以做埋其他豆沙波餅啊、南瓜餅啊，即係加其他材料落去，咁就係變咗第二樣嘢㗎啦。潮州粉果皮咁啊變出嚟，其他咩餃都係咁啊做出嚟㗎。包又係啦。咁所以介紹呢啲主要都係最基礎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整啦，就教整個皮係咪？整個皮有少少技巧嘅，而家整得唔好咧，佢就要爆漿嘅，炸起上嚟咧就自己爆出嚟嘅。同埋炸嘅技巧都要講少少。呢個有份量嘅，咁我哋根據酒樓嘅份量咧，就真縮細咗屋企整㗎啦。份量咧再縮細半份再縮1/2，咁縮到最細㗎啦。基本上咧就有1斤嘅粉，就半斤嘅澄麵，即係乾嘅計。咁跟住咧就4兩糖，半斤嘅豬油8兩啦，全部俾兩數嚟計啦。喺香港咧多數都係用司麻秤叫16兩制嘅。即係酒樓就用緊呢個傳統啦，仲係。因為成個香港都係用呢隻司麻制，即係以前舊式嘅，因為冇變過。大陸嗰隻10進制啊嘛。開始整呢個皮啦。咁而家用滾水。用滾水將佢淥熟嗰啲澄麵就得㗎，等於淥蝦餃皮一樣嘅方法啫。咁呢嚿皮咧淥熟，呢啲粉淥熟之後咧就加埋糖落去，呢度係縮細咗嘅。呢度就半斤嘅糯米粉，4兩嘅豬油，加埋猜埋，跟住又加水，水都有份量嘅，大約6兩水。哇！呢個都幾多豬油喎咁。要多好多豬油㗎。主要就靠豬油嘅起珠㗎嘛，即係炸到嗰塊皮係粒粒，即係一粒個珠咁就好睇咯。即係個皮。咁所有嘢清好晒，加埋落去就猜埋得㗎啦。咁猜好咗咧，呢啲皮咧就唔即時用唔到嘅，要放喺雪櫃嗰度雪幾個鐘先用得到嘅。呢個係我預先做好咗㗎啦，因為你咁而家猜好咗咧，佢就係好削㗎嘛，係原身係執唔到㗎嘛。如果有種快嘅方法都可以嘅，即係有機器就得㗎啦，即係加冰落去打佢就即時就用得到。但係就呢個，因為有人手猜咧，冰咧係猜唔到㗎。擺落雪櫃嘅冰格。唔使冰格，一般常溫得㗎啦。咁鹹水角咧包好咗之後咧，就用好多嘢都得嘅，你食幾多就炸幾多。喺屋企會唔會難炸啲啊？因為酒樓啲油鑊可能溫度高好多。都唔會㗎，屋企都係一樣好炸嘅。你只要即係校啱咗溫度擺落去佢
浮起上嚟啫，咁炸10零分鐘就乜都熟噶啦，即係炸起浮起身就食得噶啦。啲酒樓係咪一次過炸好多個㗎？酒樓就睇呢個炸爐咯，如果炸爐大嘅可以炸多啲咯，細嘅咪炸少啲咯。因為而家一般都係用恆溫電爐噶啦，呢啲好容易炸，啲家庭照師奶乜都就咁掉落去，佢自己浮起嚟就撈出嚟嘅。因為而家啲酒樓嗰啲大排檔咧，全部都請啲師奶嚟炸，都唔使技巧嘅，就咁掉落去，佢自己浮出嚟就撈得噶啦。喺酒樓咧煎炸呢個位係咪比較唔係咁討好啊？煎炸因為嗰啲油煙味就比較重咯，所以一般人都唔係好中意做呢個位嘅。但係佢係人工高啲嘅。唔會人工高，仲少啲，就係咁上，都係平時咁上下啫。要分工煎炸位有煎炸位嘅嘛。不過而家啲酒樓咧全部都係撈練嘅啦，差唔多個位，即係你入得行咁耐咧，個位都識做嘅啦。工作量比較繁重啲，所以就好多人做。呢個即時用唔到，要擺雪櫃嗰度，而家就介紹點樣做，點樣包好嘅。而家整好咗呢嚿咧就係油皮嚟嘅，就唔使落保鮮紙，乜都唔使嘅，佢本身唔知係油有油性噶嘛。因為好多豬油喺度。係呢嚿片咧，我就想做多樣咧，就可以分一嚿少少嚟做南瓜餅啊。加咗啲黃色落去都冇問題。冇問題嘅，啲屋企食嘅啫嘛。如果正宗出品咧，就要洗淨晒所有嘅啲重新做過嘅，而家冇乜所謂啦。切好粒粒，然後就包啲餡落去就搞掂啦。照計嗰個份量好細嘅啫喎，係嘛？因為鹹水角咁細隻。大細嘅份量咧就自己就啦，因為你中意大咪大隻咪大啲，細隻咪細隻咯。一般都係7到8錢體嘅咁上下，即係正宗嘅做法。即係你做起出嚟大個咧，你一般你一口可以咬得到就 OK 嘅啦。鹹水角都係平價嘅點心嚟。係平價嘅點心嚟㗎，係即係屋企好容易整得到㗎。但係佢炸出嚟又好香口咁，所以都真係幾。喺酒樓之中嘅銷量都幾好㗎。當然就油炸過就未必咁健康啦。都唔係嘅，有啲一般汁面咁大個已經啱㗎啦。咁就乜都唔使㗎，嗰啲就咁擺落去得㗎，因為嗰個皮係唔黐㗎，係油皮嚟㗎嘛。咁點樣就令到佢係個頭係尖嘅？佢因為鹹水角嘅形狀係咁啊嘛，所以多數都係執到咁嘅形狀㗎啦。即係本身你而家執緊嘅時候就已經將佢搓到個上面個頭。咁即係一個欖核嘅形啦。啲餡嘅多少咧，你隨你中意食多啲餡，咪包多啲餡落去咯。呢個反而冇乜技巧喎，咁搓一搓就煎翻就得咯。呢個冇乜技巧嘅，不過你有時都唔係話個個做整得到㗎，呢個都會靠執慣嘅。執好咧就擺雪櫃度，食幾多就炸幾多啊，唔使一次過炸晒，因為可以擺得幾日都得㗎。如果做大量嘅要做得好快㗎，做嘅過程咧要手腳要快好多㗎。屋企係就真版嚟嘅，即係縮細咗㗎。做嘅過程做完晒㗎啦。而家試油溫先掉粒落去嗱，而家就未得啦。掉一粒咩啊？將呢度搣一粒就試油溫啦，未得㗎而家啊，仲差少少。得啊？你抌落去浮出嚟就得啦。睇油溫，而家差唔多㗎啦。等於開始浮上嚟，而家開始可以㗎啦。而家浮咗上嚟啊嘛，咁啲油溫就得啦。大約都係90度到，而家90度到啦。咁而家咧就要閂火，唔能夠再燒啦。閂咗火再落鑊。常都係攞啲雜油炸㗎啦，即係唔好用花生油啊！花生油炸到啲嘢黑㗎。通常要幾多油㗎？通常再多啲浸過面咧就啱㗎啦。
少啲都可以嘅。浸過面咪好啲。啊，浸過晒先最後咯。而家浸咧就浸到等佢自己浮出嚟，就開火，咁炸到佢漲身就得㗎啦。通常都要10幾分鐘㗎。要10幾分鐘㗎？係啊，熄咗火，等佢浸到浮身啦。呢個有浮身有就開火，炸到你夠色就得啦。因為等佢成個浮起身，跟住先去中間熟咗幾成，熟咗6、7成啦。而家機夠油溫咧，炸到好起豬嘅。而家開始起豬啦。咦？嗰度上面有啲豬咁樣，係個起豬，啲氣泡咁樣啦。一般呢個皮都係講少少技術㗎。而家炸個成個過程咧就唔使冚蓋㗎啦，因為一味炸到佢有色金黃色就可以撈得㗎啦。而家呢個過程咧就可以做其他嘢啦，等佢浸個過程啦。都鬆晒咧，就開少少火啊！而家過程就攞色，炸到金黃色就 OK 㗎啦。因為浸嘅已經熟咗6、7成啦嘛，即係時間就冇底啊，一般都係10分鐘左右嘅。睇佢嗰個大細啦。睇佢夠金黃色嘅，因為本身而家浸咁耐咧，已經係本身熟咗幾成㗎啦嘛。而家淨係要個顏色啫。要炸到有金黃色就可以啦。即係而家嘅過程咧，就不停咁未轉㗎啦。佢浮起身咧，就適當大啲火都得嘅。如果未浮咧就唔得啦，因為驚底下會燶嘅。而家開始漲身啦，而家就攞色啫。即係而家係熟咗啦。差唔多熟咗8成㗎啦。呢個效果咧喺屋企做到已經係好靚㗎啦，因為酒樓啲有好多都做唔到啊嘛，起豬效果。因為酒樓啲多數嘅整嘅時間咧就有啲豬油因為豬油又唔夠，因為嗰嚿粉咧猜得唔夠，嗰個燉味又唔夠熟，咁所以好多原因。呢個咧冬天咧煎炸嘢咧就比較好嘅，屋企做啊，冬天就做煎炸嘢就比較好啲啊。夏天就熱死啦。夏天咧就比較熱氣啊，啲煎炸嘢夏天就冇咩人做嘅。而家攞色嘅過程，我適當大啲火都唔緊要。大火啲會唔會上色得快啲啊？即係時間問題咯，即係一般都係中火最好嘅。因為而家即係其實時間耐就開大火少少咯，因為中火咧炸到嗰啲顏色靚好多。呢嚿皮咧因為新啊，就係比較難上色嘅。如果係隔夜咧，第二日就用咧就好容易上色㗎。